今日咧係常年期嘅第3主日啊，就亦都我哋稱今個主日叫做聖言主日啊。其實點解會定聖言主日咧？其實係由我哋已故嘅教宗方濟各啊，喺2019年嘅9月30號咧定咗呢一日嘅瞻禮啊，目的就係要鼓勵我哋所有嘅信友能夠更加熱愛閱讀反省，而且喺生活之中咧實踐天主嘅聖言。呢一日咧，教會特別邀請我哋重新發現到天主嘅聖言唔單止係一本古老嘅書，而係生活嘅泉源嚟嘅，就係天主每一日對我哋講說話嘅聲音。聖言唔單止讓我哋知道天主嘅真理，更加讓我哋嘅生命逐漸咁樣被到更新嘅。話說從前有一個青年人啊，向一位智者去學習聖經啊，佢日日都喺度讀聖經，但係時時就好似我哋大家可能碰到同一個困難啊，點念都好，好多時唔記得裏邊嘅內容。於是咧，佢嘅心感到好有啲失望啊！咁有一日咧，佢忍唔住咧，就對呢個老師話：老師，我讀咗咁多年嘅聖經，但係都記唔到裏邊嗰啲嘢，咁讀嚟有咩用啊？咁個老師咧就咪嘴，就唔直接答佢話，只係遞俾佢一個裝滿煤嘅竹籮啊，然之後話：嗱，你攞去河邊打撈水翻嚟啦，咁樣。咁啊，青年覺得好怪，個竹籮點打水咧咁樣，但係咧佢仍然係照住去做。佢啱啱提起個竹籮嘅時候咧，大家都知道咧，嗰啲水即刻漏走嘅。跟住佢翻嚟嘅時候咧，老師話：你又再去過。咁來來往往去過幾次咧，結果都係一樣嘅。最後青年咧有啲嬲啊，就生氣對老師話：老師啊，呢個竹籮根本就裝唔到水嘅喎。咁老師咧笑笑口就話：你睇下呢個竹籮啦。青年一望，發現呢個原本係黑掹掹嘅竹籮咧，呢個裝煤嘅竹籮咧，如今竟然被清水洗得好乾淨啦。嗰啲竹咧就好似光亮如新啊。咁老師就微笑同呢個人講啦：你睇下呢個竹籮，即使嗰啲水流唔住啊，但係有一點咧，嗰啲竹糧咧，個竹籮咧就被洗淨、洗乾、洗淨啊！嗱，我哋讀聖經亦都係咁樣啊！即使我哋記唔住啊經文嘅字句，事實係好難記，咁厚聖經點記啊？係咪？但係聖言咧，卻係就天主聖神嘅作用咧，不斷咁洗滌我哋嘅內心，使到你越嚟越覺得純正啊！越嚟越覺得更加接近天主嘅聖言嘅力量咧，第一能夠洗淨我哋嘅內心，第二更新我哋嘅生活，第三改變我哋嘅人生觀啊！嗱，有好多時啊，我哋各位亦都好似嗰位青年咁樣，我哋每日習慣咗讀聖經嘅，我聽道理讀聖經，但係點樣都記唔到嘅。亦都睇唔出我嘅生活有咩改變，但係聖言咧就好似嗰條河水啊！每一次我哋打開聖經、閱讀聖經，就係聆聽天主嘅説話。佢喺無形之中咧就沖洗我哋內心嘅心靈，使到我哋嘅思想、言語、態度漸漸改變。喺讀經之中，天主嘅話咧，讓我哋學習到寬恕。學習到有希望，學會去愛，即使我哋記唔住每一句啊，有乜所謂啫？聖言嘅清泉仍然喺我哋嘅心裏邊流過嘅，洗去咗怨恨同埋冷悶，留下柔和同埋平安。嗱，今日我哋亦都需要咁樣聆聽。我哋記得我哋特別喺彌撒裏邊，我哋唔係就咁聽啊。更加係心裏去聆聽啊！喺彌撒裏邊，喺我哋家庭嘅讀經裏邊，喺我哋每個人祈禱裏邊，我哋要問一問自己啊：我咪真係有用心去聆聽天主嘅話咩？
我係咪讓佢嘅話真係開放我自己，讓天主嘅聖神嘅溫暖入我心，去改變我嘅生活？聖經就係天父俾我哋嘅家書。當你哋收到家書嘅時候，即係而家梗係啦，而家又 WhatsApp 搞掂乜？以前咪寄啲信嚟噶嘛，你好緊張噶。我哋會不停咁讀完一次又一次嘅，即係個親情問題。每一次翻讀嘅時候咧，都會改變我哋嘅人生觀同埋我哋做人嘅態度。就好似今日嘅答唱詠嘅經文話：上主是我的光明，我的救援，我還畏懼何人？上主係我生命穩固嘅保障，我仲驚邊個呢？而家容許我引用清代一位詩人，佢叫張潮啊，佢喺佢寫嘅文章裏邊，佢《幽夢影》之中呢，有一句好有智慧嘅話，願意同大家分享我本人讀經嘅心得。張潮喺裏邊寫到咧，佢話少年讀書啊，就如隙中窺月啊，但係中年讀書咧，如庭中望月啊，但係當你老年讀書咧，如台上玩月啊。其實呢三樣嘢咧，好適合用嚟形容我哋一生同天主聖言嘅關係。第一，少年讀書咧，如隙中窺月咧，即係喺度罅嗰度睇個月啊。我哋初初接觸聖經嘅時候，我哋所記得嘅只係聖經嘅古仔咧、金句咧、道理咧，或者我哋應付考試嘅啫，係咪？但係生命經驗係有限，只能我哋睇到一個角落頭啊！我哋要累積我哋生活嘅經驗。不過我哋唔好睇小呢個階段喎，因為呢個係第一次被天主聖神嘅光所吸引，水係淋住嘅，竹籮咧係被洗淨嘅。好啦，第二個階段，當我哋中年嘅時候，就如庭中望月啊！我哋喺呢個時間，我哋人生咧有咗家庭，有咗工作，亦都會遭遇到挫折同埋責任啊！當我哋再讀聖言嘅時候，我哋開始明白到點解耶穌話不要害怕，因為上主係我嘅生命穩固嘅保障。我哋點解要寬恕？點解要信賴？聖言唔再只係一本書咁簡單，而係照亮現實生活嘅光。即使你記唔住裏邊經文嘅字句，聖言仍然不斷咁洗滌我哋嘅內心。第三個階段，老年嘅時候，即係其實我講呢三個階段，唔係真係年紀嘅問題，即係我哋個經驗啊。佢話老年嘅時候就好似台上玩月啊！聖言唔係再急於解釋或者爭論㗎，而係靜靜咁樣陪伴我哋，讀一句就能夠整日去到反思啊，聽一段呢就能夠內心得到安息平安。喺呢個時候，聖言唔單止係被閱讀啊，而係同我哋生命一起被到品味啊，使我哋一生歲月裏邊呢，時時居住喺上主嘅殿裏，欣賞上主嘅甘飴慈祥，使到你越嚟越聖潔啊，越嚟越接近天主嘅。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，今日係教會定嘅聖言主日啊！我哋唔好問我讀咗幾多聖經，即使你成本讀10次都好啊。但係最緊要唔係讀幾多次，而係我哋人生呢個階段，我係咪容許天主嘅話，用佢適合嘅方式對我講說話？大家都知道呢本福音，當每一次彌撒入嚟嘅時候咧，執事又會拎佢呢本福音，係咪啊？由嗰度一路行入嚟嘅。但係當然我讀完福音咧，嗱，大家睇住，好簡單，我就擺低嘅。彌撒完咗之後咧，我就唔會走過嚟拎翻呢一本嘢走翻轉頭嘅。知唔知點解啊？有冇人明白啊？明白，有啲人明白，多數唔明白㗎。有啲人話可能執事懶啊，費事攞翻你咁鬼重，非也，而係讀完之後擺翻落去咧，嗰啲聖言咧就喺你個心裏邊啦。咁究竟留唔留得住咧？嗰個竹籮留唔留得住咧？係由你自己去到定呢個結局啊！
所以走嘅時候咧就唔會拎翻本聖經嘅，因為聖言已經活喺我哋嘅內心，點樣生活由大家決定。咁我哋問問自己，係咪喺頭先我講張潮所講嘅對聖言認識喺邊個階段？如果淨係窺閱咧，唔好灰心啊，繼續。但係如果淨係望閱咧，繼續行走啊。但係如果你去到換閱咧，就你會成為團體嘅祝福。最重要嘅唔係裹足不前啊，毫無寸進啊。聖言唔係停留喺耳邊嘅聲音，而係進入我哋內心嘅力量啊，轉化行動嘅火焰。喺格林多後書嘅3章6節咧，保祿宗徒亦都教訓我哋話，聖經嘅精神咧唔係在乎文字啊，而係在乎於神，因為文字係叫人死嘅，神係叫人活嘅。所以總括嚟講啊，上主嘅聖言喺教會同埋信徒生命中嘅地位，第一，聖言其實唔係歷史書咁簡單，亦都唔係只係一本知識嘅書，而係活生生嘅天主嘅啟示。喺希伯來書嘅第4章12節有話，天主嘅道係活嘅，係有功效嘅。第二，教會希望信友認識、尊重同埋實際活出聖經嘅指引。而第三呢，每位信徒都係被召喚咩？去聆聽、去默想、去實踐嘅，就讓天主嘅話語成為我哋日常嘅明燈同埋指引。最後一句，只要大家繼續努力，繼續努力，繼續努力，將聖經讀行之以恆，不停咁反覆思想，我哋嘅心會喺不知不覺之中咧，就收到剛才大家聽到嘅古仔竹羅嘅故事啊，不斷被水沖洗嘅效果。願天主降福大家。咁今個主日亦都係聖言主日咧，我哋今日有個特別嘅儀式，簡短嘅儀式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宣讀完嘅聖言啊嘛，所以咧我哋而家阿神父為我哋主持一個簡單嘅一個叫咩派遣禮啊，咁就我哋交翻俾禮儀組組長阿菲力斯出嚟。